今次 Pulse 同上次嘅階段性展演 Pulse 有啲唔同咧，就係咧今次咧其實咧係要再加埋 Ivan 嘅 movement、音樂同埋我哋 media art 嗰啲嘢，究竟可以喺呢個台嗰度點樣發揮？我成日都覺得咧呢一個台係需要俾啲挑戰俾佢，係作為一個劇場咁近觀眾。佢望緊一個平嘅台，同望到一個會流動同埋一個有 layer 有高低起伏嘅台嘅話，個感覺又會有啲咩唔同咧？呢一次亦都係想做一個突破。呢度嘅 projector 其實係好難得，香港有一個地方係多到你想要乜都有，乜都可以好專心去做創作，同埋可以妙想天開啲啦。今次嘅投影唔係響地面，亦都唔係響，係存在喺任何地方，存在喺空氣之間。上次 Pulse 有試過個 tracking system 啦，仲可以 track 到 3D 嘅。咁佢去 real time 同我哋嘅 projector 嘅畫面可以做一個 interaction 啦，我會叫做。咁佢就會互相影響個畫面，同埋個畫面都會影響可能佢想 perform 嘅嘢。響呢度嘅幾次嘅演出咧，其實都係同呢度嘅場地咧係要一齊去試嘅一啲嘢。咁呢個三面台嘅感覺就係咧，觀眾咧都係演出嘅一部分嘅。咁所以響空間上面，其實呢度已經係一個無限嘅可能。再加埋咧，其實呢度嘅配套，甚至乎係多過我哋嘅需求嘅。咁所以我哋又可以再做多啲嘢啦。